一世人做一次傻仔，我真係直情係中意到痹，係因為我好耐都冇聽到呢類型嘅 Cantopop。我聽翻我自己把聲，我係用翻好細個嗰個態度去放落呢隻歌裏邊嘅。原來我自己都可以變翻以前嘅劉浩龍。教我如何不愛你，相信無人落這天地。如何做起，如何問起，如何認識你，今次插翼都難飛。一世人有一次面對大難題，成功失敗也只需忘掉各樣問題。今次唯有專注做個大傻仔，唱一首哭不出來，不想見面時太失禮。如果你真係愛佢嘅話，做傻仔有咩問題咧？我唔覺得有問題。